對於信徒嚟講咧，係最適合就係呢本書，我記得係更加適合啊！咁呢本書其實或者呢個 project 幾乎係 design for 佢哋嘅。佢未必可以好似神學生咁樣啦，好多時間喺學校入邊。反而可能對於信徒嚟講，佢係要 off time 嚟到去修讀啦，或者自己去睇書嘅。咁呢本書其實或者呢個 project 幾乎係 design for 佢哋嘅，因為佢哋可以係喺屋企撳開個網站睇一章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睇對應有啲咩嘢更多嘅材料係可以去探索嘅。佢會教你好多唔同嘅知識嘅，係完全喺屋企自己搞掂晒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嗰個 design 咧係對嗰啲自學嘅人係好友好。咁所以我對信徒應唔應該讀咧係絕對應該嘅，因為佢第一佢係好淺，佢唔係一啲好深嘅語言啊，佢係一啲最基本嘅學術嘅一啲嘅術語咧，佢都會解釋嘅。咁啊，然之後佢嘅英文係或者佢嘅中文都唔係非常之難明，佢每一個 chapter 都好短，每一個 session 都好短，佢唔會話咧係好多頁嘅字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佢係完全係 design for 唔係呢一個聖經領域嘅人去進入呢一個聖經嘅世界嘅人去設計嘅。